好想出去玩啊！不如去跑步咯。我都睇唔到路，点跑喎？等我做你对眼啦。猛龙长跑队系由视障同听障朋友组成嘅长跑队伍，佢哋参与过唔同赛事，例如渣打马拉松、全城街马、乐施会毅行者等等，亦都曾经去到上海、日本、澳洲等地去参加海外嘅赛事。而另一方面，本会举办一年一度嘅大型赛事猛龙慈善跑，集筹款同公众教育于一身，致力去推广平等贡献、相见共融嘅信息。